塊板翻過嚟，隻塊板呢度喎，係咯，我以為你隻腳都係你隻腳喺度玩，邊有隻腳？好彩由 EN0開始啫，如果唔係頭先佢已經過咗㗎啦。識唔識到線啊？你贏定輸啊？哦，即係你勝咗級啊？輸咯。冇用啊！技安防禦力高啊嘛，攻擊力高啊嘛。但好似唔到啊！你咁高，基本攻擊力高。可以扣底啦。咪咯。我驚出到嚟個效果會好差。淨係磨能都磨晒啦，好似。你有啊，當好準啊！我